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r. Solomon 又嚟到知識點呢個時間啦。今次咧就同大家講，究竟咧有啲乜嘢咧係可以落啲水度咧，令到啲花咧係長壽啲嘅喎。最主要咧，我哋會從兩個方向去睇嘅喎。第一個方向咧就係點樣令到啲花有營養。第二個方向咧就係點樣令到啲水咧係乾淨。咁咧其實咧就係呢兩個方面咧，我哋咧就要諗我哋究竟加啲乜嘢落去啦。咧如果濕度高嘅話咧，啲水咧好容易會污糟。如果我哋擺唔同嘅花種落去個水嗰度咧，嗰啲水咧就會更快污糟添。咁所以咧，如果要殺菌方面咧，尤其是夏天濕度高嘅時候我哋需要殺菌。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咧？首先我哋可以咧擺大概咁少少，大概咧幾滴嘅漂白水落去你個樽嗰度先。記得啦，係擺咗落個樽裡面，跟住先加水喎，唔好擺咗水先至加漂白水，因為咧你加咗啲漂白水咧，佢會起泡啊。加咗啲水落去之後，啲漂白水因為喺個底度啊嘛。咁所以咧，你就順便咧就可以令個樽咧都殺埋菌。咁記得啦，就唔好加太多，1至2滴或者3、4滴啦。如果你啲花好多嘅話，咁但係咧你每次換嗰時咧都要做翻之前嗰個程序啦，就係加幾滴漂白水落去，同埋一定要剪腳嗰個花咧先至可以吸到水嘅。咁第二樣嘢就係如果你冇漂白水嘅話，可以點樣做咧？有一個咧我嘅秘方啊，我嘅秘方咧就係加玻璃水啦。咁玻璃水你可以點樣做呢？因為玻璃水咧，其實咧本身咧佢裡面都大部分咧係啲醋啊，同埋一個消毒嘅成分啦。咁咧你可以咧首先喺個樽裡面咧噴咗先，跟住先加水落去。咁咧就同漂白水嘅功用咧係差唔多嘅。咁至於你話如果要俾營養落啲水度啊，點算呢？如果營養方面咧，你咧就要諗啦，係應該係冬天啦，同埋咧比較乾燥嘅時間先至好做喎。千祈唔好咧夏天又潮濕又熱嗰陣時，你俾營養液落去咧，通常啲水咧就會濁得好快噶啦。咁咩係營養咧？大部分嘅時間咧，我哋就係講緊一樣嘢，就係糖啦。咁糖喺咩裡面係最多咧？其實咧就係汽水啦。咁咧你睇見咧，我揸住呢支可樂啦嚇。咁呢支可樂咧就唔會加落去嘅，因為咧佢有啡色喺度啊嘛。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用雪碧啦或者係七喜咁樣加落去。咁其實咧基本上咧就係任何糖分嘅嘢其實都可以加落去。但係我點解唔加砂糖咧？咁因為砂糖咧溶解嘅時間咧係需要比較耐啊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加汽水嘅話咧，咁你知道一支汽水其實裡面有8羹糖咁多噶嘛。咁所以你加少少汽水。跟住咧就我估又係咁樣啦，半啖咁樣啦，半啖汽水，跟住加大概500 ml 嘅清水咧，就係已經係啱啱好嘅成分嘅份量噶啦。咁你記得嗱，有咩花需要有營養嘅咧？玫瑰花啊、桔梗啊，咁其實呢啲都 OK 嘅。咁啲咩花需要殺菌咧？就係菊花啊、劍蘭啊呢啲咧個腳咧容易潰爛嘅花咧，就需要去殺菌啦。咁最主要咧就係從呢兩方面開始去睇嘅。咁我頭先講嗰啲都係家居嘅用品啦，即係譬如話漂白水啊、玻璃水啊、糖啊、汽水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喺屋企裏面可以揾到嘅嘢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話我想專業啲嘅話，其實可以點樣做呢？有一啲咧現成係已經開好咗嘅粉咧，你可以擺落去嘅。又或者你買啲花嗰陣時咧，其實佢已經一包包俾你㗎啦。佢已經講咗咧，其實個成分係幾多？通常一包呢啲咧就可以開到1升水啦。咁如果你話如果我半包嘅話，係咪即係開半 lit 水咯？即係500milliliter 嘅水。咁所以咧，你就可以半包，咁你可以換2次水啦。咁啲花咧就應該可以last 到一個週期嘅。記得嗱，你啲水咧，呢啲粉咧。其實咧，裡面咧既有營養，亦都有殺菌嘅成分喺裏邊嘅。咁我頭先講啦，譬如話家居嘅嘢咧，就一係咧就殺菌，一係就營養咁樣。咁呢啲都係啦。嗱，記得啦，如果夏天嘅話咧，就唔好落太多，冬天就可以落多啲。因為如果夏天落太多嘅話咧，啲水咧都係會濁得好快，因為殺菌嘅成分唔夠多咁樣。係啦，如果再專業啲嘅話咧，亦都有一啲咧特別咧係 for 某一種類嘅花嘅嘢嘅。咁我手上面咧揸住呢啲咧一粒粒呢啲咧就叫做 Gerbera Pill。咁其實呢啲咧就專係俾一啲毛菌要用嘅花，例如咧西施菊啦、
或者叫做非洲菊啦，又或者叫太陽菊啦，呢啲花咧，向日葵啊，呢啲都好適合嘅。咁咧，總之係隻腳咧有毛毛，又或者小牡丹啊，咁呢啲咧其實都可以嘅。咁咧就一粒，跟住咧就開少少水。咁其實佢裡面大部分嘅成分咧，其實都係殺菌啦，同埋有少少漂白水喺裡面嘅。咁所以咧呢啲咧個份量就開好咗俾你，跟住好輕鬆咧就咁樣一粒咁就已經 OK 㗎啦。咁另一樣嘢咧就有一樣咧，呢啲咧就叫做professional 啦。嗱，咁呢啲咧就係你可以咧大量咁樣去開啦。咁佢後面咧亦都咧有個泵咧俾你咧係擠少少咁樣擺落去嘅。咁可能咧譬如1升水咁就擠1泵咁樣啦。咁其實咧佢亦都有分咧型號嘅，有啲叫1號，有啲2號咁樣，有啲愛嚟 transport 咁樣。咁呢啲咧就相對再專業啲啦。咁另外咧就有一個咧係針對繡球嘅。咁呢個繡球呢一個咧就叫做 HVB。咁係咩嚟嘅咧？咁咧其實咧就係幾有用嘅，我覺得。就係咧，當你啲繡球咧買翻嚟咧係好脫水嗰陣時咧，你就可以咧將佢隻腳咧就攬落去嗰個你個液體裏面啦，浸大概10零分鐘，攞翻出嚟咧再剪腳，浸深水咧就真係個繡球咧係會好脹啦，同埋咧吸水咧就唔會有個咁嘅阻力嘅。不過呢個咧都係化學成分比較高嘅一啲嘅材料啦。如果你屋企你唔想話咁多呢啲咁樣嘅化學嘢喺度嘅話咧，不妨咧可以試翻我哋之前講嗰啲高溫潮濕就係殺菌，咁就可以加漂白水啦，或者加少少玻璃水落去你嗰個樽嗰度嘅。記得加咗落去，跟住先加水。另外一個情況咧就係咧比較低溫啦，同埋乾燥嘅情況，同埋嗰啲花需要營養嗰陣時咧，就可以加可樂啦，或者加一啲好容易溶解嘅糖咧，就可以咧俾到營養你嘅花。高溫潮濕同埋咧比較乾燥，同埋咧係需要營養嘅時候，殺菌同埋營養，記得兩樣嘢分開嚟做啊！